唔係喺度。咁你知3隻眼嘛？有啲嘢喺度玩緊啊！我都估唔到個世界啲咁。有啲嘢玩緊係咪？唔怪啲公園有啲瘋狂。我都覺得好笑。敵不動我不動啊！過嚟睇下啦，唔係打交啊，捉蛇喺度。幾廿蚊斤，呢度4兩一盒。係。算爽啲啊！如果捉到隻蟹，中意捉到老鼠啊！係咪3隻不嬲都喺度㗎？我哋你話定係邊隻新嚟㗎？直住一身嚟，新嚟㗎，上次嚟未有㗎。直住一身嚟嘅。哇！隻黑嘢咁大膽嘅，老鼠唔記得捉啊！係蟹鉗都摸下你，騎咪嘴啊！下次捉隻竹風翻嚟俾你玩下。係咪啲玩？明水入門口揾得到啦。3隻貓咬唔咬人啊？有冇名㗎？哇！鉗佢手，鉗佢手，哇！哇！主攻啊而家，鉗佢手，我調翻轉行埋下前兩步。我有2隻貓喺屋企啊，領養。煲出嚟煲肉。你有冇興趣領埋3隻啊？嚇？唔好啦啩，2隻都打交打飛。你呢3隻唔打交。背脊啲毛啊，整起晒而家。呢3隻唔打交，呢3隻。試起晒嘅，睇下白色嗰隻背脊試到尾嘅。我而家諗住係啊，捉隻蟹啊嘛。攞隻小活落。小活。唔係今日冇飯食㗎嘛，唔捉蟹。2隻貓打咗隻蟹，打到白色咁惡。咁佢試起晒咯個背脊，你睇佢好惡啊！而家係作戰狀態㗎，隻白色貓係。我有同你而家整到佢都咬你㗎啦，你整隻白色貓。你睇下試起晒背脊嗰啲。3隻嘢。佢好嬲啊！冇啊，咁都捉到蟹喎你，嘿真係。嚇！隻蟹唔係你買翻嚟嘅咩？我買翻嚟做乜嘢？俾啲貓玩啊！真係傻㗎！隻蟹行咗入嚟啊！咁慘啊！你估真係傻啊！又幾好玩喎！又幾好玩喎！咁樣玩，但係我哋食都冇食啊！唔理緊佢喎呢隻，隻噴後唔理佢啫嘛。黑色啊，冇膽鬼咯。係啊，成走啦！哇！呢隻白手呢隻犀利啊！最犀利白貓。啲大膽啲啊！捉老鼠就應該白色靚啲嘅，黑色嗰隻就埋堆咯，又玩。但係呢隻蟹都好頑強喎。係啊，佢大佢咁多，佢都唔驚佢。可能個 sense 你捉下咁大。佢見唔到佢哋啊！佢哋咁靈敏，因為佢有鬚啊嘛，佢想接佢哋。係咁大力嘅啲貓打人嗰陣時。有冇搲到你啊？佢跳起。佢而家震緊啦，見到隻蟹啊！好似識輕功咁樣。3個腳都震埋，見到隻蟹。搞佢啊！唔啱，放搞佢啊！呢隻貓唔啱。佢摸唔掂隻蟹喎，師傅。隻蟹2隻手頭喎。喂，點解呢啲係黑啊？呢隻下次捉條風我嚟俾我玩。冇打我。咁黑咁啱啱嘅就係話。冇香啊，風出嚟冇香㗎。咁你即係話我哋一般買嗰啲係極薄。濕水球。你唔係打算拍咗佢，跟住擺上 YouTube 啊？係啊，你唔知啊？